我以前做生意嘅時候咧，我係初初出嚟做生意咧，自己工程師梗係管住工程啦。咁後來發覺自己管住工程冇用嘅，旁邊啲工程師好多佢哋仲聰明過我。咁我就開始注去銷售，點樣去賣貨。咁我就曾經同嗰啲賣貨經理我話：你去到有機會見到客啊，你唔使同佢講你個產品有幾好㗎，佢已經知道一半㗎啦。佢喺網上邊啲資料已經齊晒㗎啦。如果佢唔覺得你個產品對佢有益，你根本冇機會見佢。我話你有機會見佢嘅時候咧，你第一樣嘢要做咧，就唔好講你個產品，唔好講呢個產品可以點，有咩益處。你要講出佢個困難你能夠講得出佢個困難啦，佢就聽你啦。咁點解咁樣講咧？我有一次同繼業法師傾偈嘅時候咧，我話師傅你啲功夫咁犀利無論係呢個吐納呢個易筋經真係如果能夠帶到去俾越嚟越多人嘅咧就真係好啦。我但係你係發明家，你發明嘅人咧未必係最好嘅銷售人嚟嘅喎，賣貨唔係輪到你。點解？你未必一定知道你個顧客、你個用家嗰個問題嘅喎。有時咧係要輪到我哋呢啲咁嘅流羅咧我哋就可以明白我哋啲買家嘅人個困難。咁我想同你講乜嘢咧？咁今日我哋最後嘅功課咧就係師傅嘅吐納功。師傅呢個吐納功係佢閉關3年諗出嚟嘅，係集合咗佢所有嘅對呢個醫學我哋叫做太極對呢個少林功夫同埋佢對佢自己個修行嘅認識組合出嚟嘅。咁但係佢發明呢個五式吐納嘅原因咧，係為咗幫我哋去修呢個觀身、觀受、觀心呢個4念住嘅。佢講過嘅，佢話呢個吐納咧就係你哋修呢個，尤其是呢個觀身，尤其是呢個觀呢個呼吸。咁我亦都講過點樣你睇呼吸嘅時候咧，就唔好淨係睇個鼻，你要睇個成個輪迴，由個肚去到個鼻翻嚟咁樣。咁佢主要咧呢個五式吐納咧係針對呢一樣嘢嘅。咁佢亦都輕輕講過，但係對你個身體好好嘅，咁佢又冇解釋對個身體究竟有幾好咧。咁而家咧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下，究竟呢個五式吐納對我哋嘅身體有幾好咧？究竟我哋而家面對嘅困難係喺邊度咧？咁我趁我而家爸爸媽媽喺醫院咁我媽媽喺醫院咧個原因咧就係佢個心咧就開始退化，不單止嗰個開關咧就水腫，而家咧嗰個心跳得又唔係咁好咁定。咁咧好在咧有藥醫嘅，西藥有藥醫嘅，慢慢揾到個好醫生。佢而家開始同佢慢慢調整。咁但係呢個咧，我哋叫做下醫病。一個人病咗啦，咁有冇藥醫啦？睇你好唔好彩啦，揾唔揾到好嘅醫生能夠俾個好嘅藥你啦，或者揾唔揾到個好嘅醫生有好嘅手術可以調一調你個心啦。但係呢個係你已經病咗噶啦。咁我哋呢度做運動咧，主要係上醫未病，搞好個身體先。咁我停一停，我同大家講一樣嘢。人咧係一個好特別嘅動物嚟嘅，所有動物一出世就識行嘅。你睇錄影你都知道啦。無論係馬仔、係狗仔、係貓仔、係羊仔，佢一出世大笨象一出世嘅就識行噶啦。人咧出世係唔識行嘅，要歲幾嘅時候由識坐、識爬、識轉身，咁樣先至慢慢識得行。行嘅時候，大家都知道嗰個過程咧都好艱苦嘅，唔係話一起身就行到。咁個分別係喺邊度咧？係咪因為佢冇肌肉咧？其實佢冇嘅唔係肌肉咁簡單，佢係冇筋膜啊！即係我哋每一條肌肉同肌肉之間，佢個膜包實佢噶嘛。我哋人咧係一種好特別嘅動物咧，就係我哋一出世咧係冇筋，個筋膜係未成熟嘅。
要慢慢用呢個筋膜，等呢個筋膜成熟咗啦，識得用個肌肉啦，咁我哋先至可以學行學企咁樣嘅。但係有一個筋膜一出世就成熟噶啦，呢個就係我哋嘅橫膈膜，一出世就得噶啦。點解咧？因為呢個 BB 喺媽媽個肚裏邊，佢係靠媽媽嗰啲營養由呢個臍帶入呢個肚噶嘛。入呢個肚嘅時候，佢要不停去喐佢個內臟嚟到吸收呢啲營養嘅。所以咧 BB 一出世咧係得一個膜最好用嘅就係橫膈膜，另外嗰啲未得嘅。咁咧人個肺咧就冇肌肉嘅喎，個肺係唔識唞氣嘅喎，係要靠呢個肺旁邊嘅肌肉嚟到去幫佢唞氣。咁肌肉就係靠筋膜嘅。咁個 BB 仔一出世咧，佢係靠呢個橫膈膜去呼吸嘅。所以你睇 BB 仔出世嘅時候咧，佢唞氣咧個肚會喐嘅喎。個肚吸氣就向前，噴氣就向後，因為佢係唯一一個筋膜嘅，就係呢個橫膈膜。咁不但止咧，呢個橫膈膜當佢喐嘅時候咧，佢亦都會喺度繼續按摩呢啲小腸嚟到去消化。就算佢飲奶都好啦，佢都要消化噶嘛，佢要吸收噶嘛，所以佢呢個小腸個功能咧，就係靠呢個橫膈膜嘅。咁佢大下嘅時候咧，一路到呢個成長嘅時候咧，尤其是輪到我哋呢個年齡咧，我哋就完全唔記得用呢個橫膈膜去呼吸。咁你話，既然個肺冇肌肉，你又唔用橫膈膜，咁你用乜咧？我哋用上身呢個肌肉，喺上邊呢度，喺個膊頭呢度。膊頭對下同埋膊頭後邊，用呢啲肌肉去呼吸嘅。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大人咧就唔會個肚喐嘅。呼吸嘅時候喺裏邊喺肌肉喐。咁問題就出咗咧，就係呢個肌肉一出嘅時候咧，你慢慢咧個人咧就開始有焦慮噶啦。因為呢個上邊咧主要係呢個交感神經嘅。佢嘅喺嗰個呼吸嘅時候咧，佢唔會舒緩自己嘅，佢只會喺度慢慢喺度緊張嘅啫。咁我想講乜嘢咧？我哋大家都有呢個問題，就係血壓高。咁血壓高喺邊度嚟嘅咧？咁血壓高咧係有兩個主要係兩個原因。一個就係你個心肺唔好，你一出世嘅時候個心唔夠功能嘅時候，你個血氣唔好，個身體需要多啲氧氣，咁佢個心咪個壓力咪高咯，佢加咁啲壓力等多啲血去呢個身體咯。呢個係有可能嘅，但係大部分人而家一個血壓高嘅原因咧，就唔係喺嗰度。我哋嘅血壓高嘅原因咧，就係我哋太緊張啦。太緊張嘅時候咧，同埋我哋個呼吸咧，唔識得用呢個橫膈膜去呼吸嘅時候咧，長期處於呢個緊張嘅時候咧，咁個血壓就會高啊！你一緊張個血壓一定高嘅，因為點解咧？我哋人緊張係因為我哋有危險啊嘛！以前我哋喺原始人嘅時候，你以為一緊張嘅就係你出嚟打獵。你一係就追啲動物，一係就俾動物追。喺嗰個時候，個身體嘅反應咧，佢就將你個血壓加高，等你多啲血、多啲氧氣啊嘛。咁但係而家現代人咧，我哋嘅人太緊張咧，咁佢長期咧，嗰個血壓會高。咁你一去到西醫咧，佢就即刻俾你血壓高藥你食，打低呢個血壓。咁但係問題就係個血壓唔係病嚟噶喎。血壓高唔係病嚟㗎，血壓高係一個病徵嚟㗎喎。咁但係佢又冇問你點解？佢西醫永遠唔會叫你戒口啊，唔會叫你做運動啊，唔會叫你做呢樣做嗰樣。佢淨係揾啲藥醫你。佢將呢個血壓高咧當成一個病嚟醫嘅。咁佢打低咗呢個血壓高咧，佢就好開心㗎啦。佢就做咗佢要做嘅嘢。咁但係問題咧，你血壓高本身嘅原因冇解決喎。
你個人永遠都仲係咁緊張喎，永遠個身體都仲係有咁多呢啲緊張嘅呢啲緊張嘅荷爾蒙，尤其是呢個皮質醇。皮質醇係一個類固醇嚟嘅。呢個皮質醇一出，通常啲人血壓高嘅人咧，佢一定會口乾嘅，一定會口乾嘅因為佢進入呢個交感神經嘅時候咧，佢係完全閂咗你個口水嘅閂咗你個口水，因為你喺嗰個時候緊張嘅時候、危險嘅時候，你係唔需要消化能力，唔需要呢個免疫能力嘅，所以閂咗口水。血壓高嘅人一定要口乾嘅，血壓高嘅人一定瞓唔着嘅，瞓得唔好嘅，因為你個身體太多呢啲皮質醇嘅時候咧咁你嗰個要你瞓覺嗰個另外嗰個荷爾蒙佢褪色素咧唔會出嚟，唔會出嚟嘅時候，你係瞓唔着，不特止瞓唔好。你會瞓得着，你個身體攰嘅時候，你瞓2-3個鐘頭你就扎醒㗎啦。咁我今日同你講咧，想同你講咧，就係講心臟嘅問題。呢個血壓高，而你唔去揾佢個病源，你淨係去撳低個病徵，到最後咧，佢係會破壞咗你個心嘅。咁我俾呢個圖大家睇一睇啦嚇。呢個圖咧我同大家以前分享過噶啦。呢個圖咧係中醫嚟講無論係呢個上醫醫未病或者下醫醫病，都係靠呢個圖。呢個圖咧我哋叫做五行中醫咧佢就唔係講器官嘅佢唔係講器官，佢講一個人一個成個整體嘅能量，而呢個能量裏邊能夠有個平衡嘅。佢個所謂平衡咧就係陰同陽嘅平衡。咩嘢叫做陰？咩叫做陽咧？首先我要解釋呢個五行五行嘅意思即係陽就係太陽，喺太陽底下嘅時候咧你就咩都唔使講啦，嗰個就叫太陽話事。當你陰嘅時候，太陽話事嘅時候，意思即係你喺個山窿出邊危險嘅地方咁解咯。當你呢個危險過咗嘅時候，你應該翻嚟呢個陰呢個滋潤嘅時候咧，咁嘅時候咧就有呢個叫做五行啦。呢個五行咧係代表陰。咁大家可以以前聽過我講過好多次係嘛？金木水火土係嘛？呢個水同土係最重要嘅。水我哋叫做先天之本，土係後天之本。以前我同你講過呢個土點解咁重要咧？泥土嘅土點解咁重要咧？大家都知道啦。我哋如果種菜嘅時候冇水係種唔到菜，冇先天嘅條件係種唔到菜。但係有先天嘅條件，你都要有後天嘅條件。後天嘅條件就喺個泥土嗰度咯。咁所以後天嘅條件咧就喺個脾胃嗰度嘅。喺個脾胃嗰度咧，佢係有兩樣嘢，一樣嘢就係叫做化水，一種叫做化谷。化谷就係消化，化水咧就係將你個人嗰個血咧去流到呢啲腳嗰啲地方運翻嚟嘅。咁所以呢個土呢個脾胃咧喺現代醫科學嚟講咧，佢係包括埋呢個淋巴腺嘅。咁所以土係咁重要。咁我想今日同你講就係講心嘅。呢個水係腎就屬水，肝就係屬木，心就係屬火，脾就係屬土，然後肺就係屬金。咁佢呢個五行裏邊咧，呢個金木水火土咧，亦都代表咗呢個心肝脾肺腎之後咧，佢有一個叫做相生相克嘅。水就生木嘅，即係你如果你話想種呢個菜嗰啲係種植物嘅，佢冇水佢唔會生嘅。木就生火嘅，當呢啲木你燒柴咁有火咯。火就生土嘅，咁呢個土個泥土要溫暖先得噶嘛，硬掘掘咁樣唔得。土就生金，喺啲泥土裏邊有礦物質，佢就生金。金就生水，咁呢啲我以前都講過，因為水咧冇礦物質咧係死水嚟嘅。但係呢個叫做相生，同時佢有相克嘅。相克嘅時候，水就克火啦，唔使講啦。火就克金啦，火可以溶金，金可以克木，可以克木。呢一棵樹我攞個螺絲批我都可以撬開你啦，係咪？木就克土啦。你如果有呢個大家都明白啦。如果你有山泥傾瀉，你要種多啲樹係咪？最後土就係生水，就克水啦。
如果你有水山呢個洪水啊，咁你咪以前我哋咪識得建築啲運河啊、水壩係靠泥土咯。好，咁我想講乜嘢咧？中醫有句説話，佢話你話呢句説話好重要喎。佢話木無水養，水不潤心。佢話如果呢啲木唔係水養住佢呢啲水就去唔到個心，去個心噶咯。哇！呢句説話你諗清楚咧，好重要嘅。乜嘢叫做木無水養啊？水係屬神啊嘛，所有神嘅身體裏邊嘅水，連埋呢個荷爾蒙都係屬水嘅。咁如果你長期緊張嘅時候，長期緊張嘅時候，呢個腎就有問題咯。長期緊張嘅腎有問題嘅時候，佢就唔可以去滋潤呢個木咯。咁呢個人一緊張嘅時候，大家都知道有肝火係咪？咩叫肝火咧？以前我同你講過呢個人肝火隻眼又紅當當噶，頭又痛口又乾成日呢個又好大脾氣同埋最後咧就係血壓高血壓高。咁佢講話嗰個木無水養水不潤心咁意思就係如果你個人長期緊張，佢不但止係產生咗呢個血壓高呢個心火就嚟咯。因為呢個水潤唔到呢個心咁喺呢個時候咧，呢個心火嚟嘅時候咧，你瞓覺就瞓得唔好啦你個眉心又痛啦，最後咧你個心咧就開始退化啦。呢個係好大嘅問題嚟噶，非常大嘅問題噶。咁我想講一樣嘢咧，就係如果你係有血壓高，你係去睇西醫，而西醫係俾血壓高藥你食，不但止佢冇醫到你個病，佢會產生好多副作用。第一件事就係你個膊頭係好痛好痛嘅。點解咧？因為根本你越緊張嘅時候咧，你個呼吸完全等喺呢度你唔夠血氣去個頭你會有好多問題產生嘅。血壓高嘅人咧老人痴呆嘅機會係大好多嘅。最後血壓高唔去揾個病源，你個心就開始出問題啦。咁我媽媽呢度咧，佢係長期食血壓高藥嘅，我亦都冇咩時間去理佢，我亦都冇呢個醫學知識。咁佢大概5年之前咧，佢就開始咳得好犀利醫生咧就淨係識得俾呢個抗生素佢食，話佢個肺發炎，越食就越差抗生素好差，對身體好到個咁好。咁後來我上網自己去研究，我就發覺原來佢食嗰隻血壓高藥咧係好平常㗎，個個都係食嗰隻藥。有啲人食幾廿年都冇事，有啲人食下嘅時候突然間開始咳嘅原因咧就係呢隻藥咧有隻副作用咧，佢係收窄咗呢個喉嚨嘅。咁我諗翻轉頭咧，我媽媽咧成日食嘢都濁親㗎，呢個係真㗎。我同佢出去食晏晝咧，佢唔中意食麵㗎，淨係中意食河粉，容易吞。咁後來咧呢個喉嚨收窄嘅時候咧，就令到佢咳得好犀利咳得好犀利嘅時候咧，我就呢個尤其是喺亞洲女人咧係常見嘅咁大家要小心啦咁後來咧，我同醫生講，咁醫生話咁我哋轉藥啦。咁我同佢轉藥咧，足足轉咗3年，轉完呢樣嘢，轉嗰樣，轉完呢樣，每一次咧去睇咩醫生都冇用嘅。你一入到去，佢一同你一度血壓咧，佢就話你血壓高，你快脆去翻去你個醫生度咁。咁我唔憤氣，我話梗係有大啲問題噶嘛。好彩咧，俾我揾到一個不但止揾到個西醫，又揾到個好中醫，咁咪調整咗佢。咁我去旅行嘅時候咧，有5個禮拜咧，我媽媽就冇睇中醫。咁佢話我都身體都幾好唔需要睇中醫，日日要煲藥煲到我煩晒啦。咁我而家翻到嚟咧
咁突然間咧慢慢唔舒服噶嘛咁我想講咁多嘢咧，就係血壓高係一個好嚴重嘅問題嚟㗎。但係有一樣嘢仲嚴重過血壓高，就係食血壓高藥。你一定要去揾到點解你會血壓高。大部分人嘅血壓高係因為你太緊張，而你想減低呢個緊張嘅就係得一個功夫，就係腹部呼吸。將你個呼吸個肌肉由呢個膊頭移翻落嚟呢個肚，翻去 BB 仔出世嘅時候嗰個功能咁我講咗咁多嘢，我就係講得出我哋呢個五式吐納，呢個瑜伽吐納係對身體非常非常好嘅。不但止佢對我嘅修行好，不但止師父嘥咁多心機去研究呢個功夫嚟做我哋嘅助道因緣，等我哋能夠睇到呢個生滅，睇到呢個呼吸，佢根本對身體就係好。佢就係等你翻嚟學下點樣將呢個肚向前，將呢個肚收縮用翻呢個橫膈膜。用呢個橫膈膜，而家啲現代西方科學家已經開始研究，佢竟然可以減低你老人痴呆嘅風險嘅。點解咧？你能夠翻嚟呢個肚，吸氣嘅時候將個橫膈膜向下打開個肚，噴氣嘅時候將個肚收縮，將個橫膈膜上。佢第一個功能，第一個好處就係等呢個肺部嗰個吸氧氣嗰個量大啲。等你噴氣嘅時候，將個肺底下嗰啲水嗰啲噴翻晒出嚟。呢個第一個功能。第二個功能，當你吸氣嘅時候，橫膈膜向下，你進入呢個交感神經，個身體放呢啲應該放嘅壓力荷爾蒙，呢啲類固醇出嚟，等你個身體減低發炎。我哋中國人叫做通氣，氣通則不痛。不痛嘅意思即係你身體冇發炎。但係同時，當你噴氣嘅時候，佢將個橫膈膜向上，佢將你同個身體進入呢個副交感神經。喺個副交感神經嘅時候，你係冇壓力荷爾蒙，你開始口裏邊有口水。呢個我哋中國人叫做養氣，培養翻對呢個類固醇嘅敏感，等你能夠有呢個治療嘅能力。你能夠做到呢個，我哋中國人叫陰陽和合。你慢慢呢個血壓就會低。血壓低嘅時候，師父曾經講過，凡係跟我學功夫嘅人，而你係食緊血壓高藥嘅，你一定要繼續睇醫生，因為你個血壓會慢慢低。如果你仲係去食血壓藥嘅時候咧，你個血壓可能太低。佢曾經講過呢個係我哋喺呢度做功夫嘅唯一風險嚟嘅啫。血壓高一定會低㗎。你能夠學到呢個師傅嘅吐納，當你能夠做到呢個功夫嘅時候，西醫研究科學家已經知道，原來佢會有一樣嘢佢會度到嘅。你知道中國西人最中意度嘢㗎嘛？佢度到原來當你吸氣嘅時候，嗰個心跳會高。因為你進入咗呢個交感神經，當你噴氣嘅時候，用呢個腹部嘅時候，你個心跳會低。佢高同低爭好少嘅1,000分之一嘅秒，但係佢可以度到嘅。佢係唯一可以有呢個功能嘅。另外嗰啲冇嘅，你聽音樂散步冇呢個功能嘅，係得呢個腹部呼吸有呢個功能。佢能夠將呢個度到呢個叫做heart rate 呢個 HRV 呢個咧亦都做過實驗咧，係可以減少呢個老人痴呆個功能嘅。好啦，講咗咁多嘢我就係做緊同師父嘅授課員。師父係發明家，我係授課員我喺呢度講出你哋嘅困難，講出我自己嘅困難，講出我媽媽嘅困難。咁希望出邊嘅朋友，如果你身體仲好嘅但係只不過係有血壓高，或者你驚住有血壓高，咁你就唔好錯失呢個師父嘅功夫。呢個師父功夫點解叫做瑜伽吐納？我哋喺美國所謂做瑜伽咧，其實係拉筋。
其實係拉筋英文叫做 Asana， 係瑜伽8支嘅其中一支嚟嘅啫。我之前同大家講過呢個所謂瑜伽8支除咗呢個拉筋之外，呢個我哋喺美國中意做嘅瑜伽呢個運動之外，佢其中一個重要嘅就係吐納。佢叫做 Pranayama 就係功夫咁解，Pranayama 就係吐納佢加埋呢個Prana 就係吐唞氣噴氣調翻轉頭Prana 加埋咧就係吐納。咁所以我哋呢度亦都有一個叫做呢個安波念係嘛？安波念就係吐納咯，Anapana 啊嘛係嘛？好啦，咁我哋開始做我哋今日嘅功課咯嚇。